大家好啊，又係我上水電麥康啊！熱天氣梗係要買翻部手持風扇㗎啦。今日同大家又介紹翻共田嘅風扇，我哋呢兩款啊 F30。咁點樣用嘅呢？好簡單，佢呢有3個檔位嘅，撳一下細風，第2下中風，同埋撳多1下大風嘅。長按佢會變咗一個暴風嘅，係啦，好夠力嘅。咁再撳多下，佢可以閂翻。咁至於充電嘅就好簡單，喺呢度用翻佢配置嘅一條 Type-C 線就可以插電㗎啦。F30B 係啦，啱啱嗰款就118啦，呢款145。咁啊爭在啲乜呢？就係佢可以摺嘅，係啦，佢屈曲得嚟係可以等喺一啲地方，咁就方便你攜帶啦，同埋放置啦。咁條繩嘅用途係做咩呢？可以俾你掛喺個身度，咁樣着咗部嘢，自己吹住自己就唔需要拎住啦。細嘅 F30 佢係做緊118嘅，咁而呢個嘅 F30B 呢係145蚊嘅，我哋係做緊。各大分店有售啊，快啲嚟淘多多去度買啦！